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強啊，歡迎收睇阿強拍片嘅頻道啊。今日星期六啊，嚟咗深圳玩啊，咁呢依度呢就係後海站啊，深圳嘅後海站。後海站喺深圳灣口岸坐地鐵呢，只需2個站嘅啫。今日打算上到嚟深圳，輕輕鬆鬆咁玩2日1夜。咁嚟到深圳，首先呢就去攞酒店房啦。咁啊，立即擺低晒啲行李，舒舒服服咁行街。我哋嚟到後海站嘅 F 出口出，一出到嚟呢，就見到我哋今次預訂嘅酒店啊。咁啊，今次 book 咗深圳柏希酒店啊，但係佢寫住呢柏希輕居，就喺呢度樓上嘅啫。嗱，32樓啊。咁啊，而家上去先。哇，睇下金色嘅門面啊，有一種矜貴嘅感覺啊，仲有一種高級感啊。咁啊，真係呢度就係地下 reception 嘅環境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裝修咧都 OK 嘅，咁雲石地板啦，又有吊燈啦。我哋上酒店房需要坐2層嘅電梯嘅。首先我哋就上13樓啦，咁咧出口會經過另外一間酒店嘅大堂嘅。上到嚟13樓啦，另外一間酒店嘅大堂啦，哇，環境仲係好靚喎，好有高級酒店嘅格局喎，睇下。嚟到13樓轉乘高層嘅電梯啊，就係前面呢度啊，呢度就係人哋酒店嘅餐廳啊。環境我諗有自助早餐食嘅呢度。我哋就上到32樓嘅高層啊，應該都幾好景嘅喎。呢度就係酒店房嘅樓層啊，係一啲酒店公寓嘅格局啊。咁啊，入去做翻個酒店房開箱先。哇！入到嚟裝修都係好唔錯喎，睇下。啊，今次啊 book 咗雙床房啦，2張床啊，每張床都幾大下嘅喎。睇下，自然光都透晒入嚟啊，有木嘅地板。咁啊，窗旁邊就有 sofa 啦，有一張台啦，有啲糖啊，同埋有啲餅啊。咁啊，隔離一張工作台啦，台燈啦。咁咧入到嚟感覺都係舒服嘅。最正嘅咧就係咩啊？出邊個景啊，見到望住深圳灣啊，全部都係城景啊，都幾靚啊。隔離就係春筍啊，唔係喎，嗰邊即係俗稱春筍啊，叫咩名咧？唔記得咗喎。咁啊，深圳灣睇下幾繁榮嘅鬧市啊，唔錯，景觀都 OK。咁啊，睇下廁所嘅環境先。咁咧入口旁邊咧就係開放式嘅衣櫃啊，見到有2件浴袍啦。咁啊，下低有一次性嘅拖鞋啦。迷你嘅雪櫃啊，有幾罐汽水啊。咁咧見到有電熱水煲啦，2支嘅水提供嘅。咁啊，環境就係咁噶啦。咁啊，我哋就睇下另外一邊。哇，另外一邊都有啲杯碟碟喎，有啲茶具喎，同埋有啲杯啊，咖啡粉啊、茶包嗰啲都有噶啦。咁咧睇下下低，下低冇嘅。啊，洗手間就喺門口隔離嘅啫，洗手間。咁啊，裝修咧都算係幾豪華嘅。咁啊，超大嘅梳妝鏡啦，咁啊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呢個係電動馬桶嚟嘅喎，即係有得洗 pat pat 個床，我睇下，有唔同嘅功能嘅。咩洗手盤啦，基本嘅梳洗用品都有提供噶啦。打開俾大家睇下，係牙刷啦、牙膏啊、咁啊香薰洗手液啊、洗手盤、毛巾。咁咧隔離就係呢個淋浴間，乾濕分離嘅設計啊！啊，地方都唔錯嚇，都係乾淨企理衞生嘅。入到嚟啊，第一時間咧就好有空間感啊！睇下空間都係好唔錯嘅，喺深圳嚟講都算幾大㗎啦。咁啊，電視機50寸嘅電視機啊！咁當然講翻最重要嘅價錢啦。今日就星期六嚟嘅，咁咧價錢就係569蚊啊！咁價錢都 OK 啦，500零蚊，又有咁好景。啱啱就做完酒店房開箱啦，依家我都好肚餓啦，咁啊揾間餐廳食下飯先。咁啊落翻嚟後海站嘅 F 出口搭地鐵，我哋乘坐地鐵嘅2號線啦，坐1個站去到燈亮站啊。咁我哋嚟到燈亮站就喺 A 出口出站啊。咁我哋沿路行咧就去君上3019購物中心啊。咁咧喺站口行過去大概600米度。咁咧行咗600米前面咧就係君悅商場啊，就係呢一度啊。咁餐廳就喺裏邊啊。3019啊，君上啊，
咁咧裏邊就設有好多餐廳嘅，全部都好有特色嘅餐廳啊。門口設有 Starbucks 啦，右邊咧就有日式料理嘅餐廳啊，好有和風嘅感覺喎。而且商場裡面仲設有超市啊，天虹超市啊。咁我哋食完飯都可以行下商場。咁咧商場裏邊咧都有8層嘅，地方都係幾大下㗎，而且咧設有好多商店。咁我哋今次嚟食呢間餐廳叫做漁民食堂啊，之前嚟食過咧，感覺都係好唔錯啊，食過翻尋味，所以今次咧自費都要過嚟幫襯下。見到餐廳門面裝修都係日式嘅設計風格啊，而家時間尚早啦，只不過係4點零鐘啊。咁我哋好肚餓啦，咁依家都唔係食飯時間啊，所以人就比較少啊。漁民食堂升級上新2.0啊，老菜品都有，新菜品更加優啊。咁見到有啲雞鍋啦、椰皇雞鍋啦、河豚煲啊，同埋有啲白肉翅湯鍋都有啊。咁咧裏邊就好多海鮮啦，漁民食堂啊嘛。咁咧最正嘅咧就係有啲生蠔啊，佢哋嗰啲生蠔咧都幾正啊，蒸5年蠔啊，蒸5年蠔2隻56蚊啊。如果一打就係328蚊啊。除咗鍋之外咧，仲有海鮮啦，見到有啲東星斑啊、蟹啊、龍蝦嗰啲都有嘅。咁咧有啲帶子啊、蝦嗰啲啊，蠔都有分幾隻嘅，有3年蒸蠔、5年蒸蠔啦。咁啊有啲精品蠔啦。打邊爐嘅話咧，有雞啦，有響鈴嗰啲火鍋配料啦，而且咧呢度仲有燒烤同埋煲仔飯嘅，有牛肉串啦、雞軟骨啊、烤鰻魚嗰啲啦。最特別嘅咧就係烤河豚肉啊，39蚊一串啊，咁啊煲仔飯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啲鍋啦，咁我睇下食咩先。咁我諗住食一個河豚嘅特色魚煲啊，今次同埋點一個我覺得真係嚟到必點嘅蒸5年蠔啊，有蒜蓉蒸啦，同埋有啲放辣椒蒸嘅，咁啊有辣有唔辣嘅，咁啊大家就睇翻自己啦。呢就係餐廳嘅環境啦，咁見到佢哋啲座位啊，都係幾闊落嘅，坐得都舒服嘅。時間尚早啊，依家4點零鐘啊，客就冇乜啦，員工仲係食緊飯啊。今次我哋都點咗幾多菜式啊？點咗5年蠔啦、半打啦，仲有呢個魚翅河豚雞套餐啦。咁啊，點咗啲燒烤啊，同埋火鍋嘅配料啊。好啦，我哋個套餐嚟咗啦。呢個套餐就係300幾蚊啊。有個白肉翅湯鍋，哇！估唔到有魚翅啦。咁啊，有一條嘅河豚啊，呢個係河豚嚟嘅。咁啊，套餐仲包括咗魚腐啦、半隻雞啦。雞色澤望落去都唔錯喎，幾靚嘅喎。咁啊，9節蝦啦，色澤都係新鮮。有個海螺片，仲有一個呢個冬瓜片啊。咁咧300零蚊嘅套餐就係咁多啦。咁河豚咧，佢哋啲湯好晒啦。咁咧2塊皮喺外面啦，咁啊2嚿肉啊，咁啊1分為2啊。河豚切好咗就係咁嘅狀態㗎啦。咁咧啲湯底望落去啊，好似好重骨膠原咁樣喎，好似好濃湯啊！咁啊，首先試翻一啖靚湯先，咁啊奶白色嘅湯啊，味道都幾濃郁下喎，唔錯喎。職員都會幫我哋放啲配料嘅，咁依家就放啲雞落去啦。咁啊，大概煮5分鐘到啦。點解我知道5分鐘咧？因為呢度擺咗個計時器，就係5分鐘啊嘛。哇！5年蠔啊，半打。呢個就係蒜蓉烤啊，5年蠔啊。呢啲就係5年嘅蠔啦，睇下。另外我哋仲點咗啲燒烤啦，咁就牛肉串同埋呢個雞軟骨啊。哇！睇下啲5年蠔，真係好誇張巨型啊，好巨型啊啲蠔。正啊，啖啖蠔肉啊！最貼心咧，佢哋仲提供埋手套俾我哋啊！咁啊，即刻試下先。哇！啲5年蠔咧非常之大隻㗎，同埋好厚肉嘅。咁啊，食落去肯定係啖啖肉啊！職員都會幫我哋手啊淥，放啲翅落去淥啦。咁啊，揾個瀝咁樣煮熱佢，咁就可以食得啦。咁啲翅啱啱煮起啦，咁啊職員都幫我哋煮啊。咁啊〜飲啖靚湯，食翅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加啲紅醋落去食嘅。如果中意就加，唔中意就冇加。
燒牛肉咧，啱啱燒起熱辣辣咧，香噴噴啊！食起上嚟咧又唔會燒到太乾喎，仲保存到啲肉汁喺裏面啊！最正咧係嗰啲味粉啊，真係好香啊！雞軟骨咧咬落去非常之脆口啊，嗰種口感真係好正啊！咬落去卜卜脆嗰種啊！啲雞啱啱煮好啦，就知道5分鐘就啱啱好啦，就唔會好韌咯。食落去咧都算幾滑嘅，同埋啲雞皮都幾彈牙。啲河豚肉咧就需要煮6分鐘啦，啱啱就煮熟咗啦，就係咁嘅樣子啦，成卷曲形狀啦。咁啊，見到啲皮好似都幾爽彈咁樣喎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河豚肉咧？咁咧食落去咧，個皮都係幾彈牙、幾爽彈嘅。啲肉咧肉質都幾滑，同埋幾鮮甜下嘅，都 OK。我今次都係第一次食河豚肉㗎咋，估唔到咧口感都幾好嘅喎。咁咧，今餐咧我哋嗌咗好多嘢啊，有蠔啊、燒烤啊，有一個300幾蚊嘅套餐啊，總共就食咗600幾蚊啊。咁我之前嚟過一次咧，俾我印象都係好好啊，所以咧今次咧特登都再嚟食過啊，我覺得 OK，值得介紹俾大家嘅漁民食堂。啱啱食飽飯啊，食完漁民飯堂啊，唔錯啊，真係值得推介啊！咁咧，依家嚟翻後海站啦，後海站咧。一出嚟咧就係萬象城啊，就喺酒店附近咧，過嚟行下街都係幾好喎。萬象城咧成個商場都好大嘅，都幾好行下嘅，店鋪都有好多。萬象城咧都係綜合性嘅商場嚟嘅喎，有精品百貨啦，有衣服鞋襪啦，同埋有超市啦，簡直係應有盡有啊！所以咧住喺呢間酒店都係好唔錯嘅喎，隔離有大商場啦，又多餐廳啦。咁咧揾食又方便啦，咁休閒咁過嚟深圳過翻2日都係好舒服、好唔錯嘅選擇。好，今集2日1夜深圳自由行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鍾意我呢條片嘅請訂閱、讚好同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